持及嘉賓個人意見。歡迎你收聽大龍鳳，今晚咧真係要心存感激啊！真係。點解啊？哇，好多人啊！因為個直播室裏面咧有6個靚女。我好彩你計我啫，幾驚啊！你都係偷光㗎咋？大佬。仲要唔係平時對開嗰啲剩女啊嘛？係。OK。佢哋係超級少女啊嘛，就係 Super Girls。Hello， 我逐個嗌一次個名先，阿 Yanny 啦、Heidi 啦、Aka 啦、Sharona 啦，同埋 Jessica 咧都喺呢一度嘅。係啦，哇！咁多少女一定有好多嗰啲感情上面嗰啲睇法咧，喺度講七嘴八舌咁樣講。係啦，咁頭先我哋 briefing 嘅時候咧，都發現佢哋可以自己搞掂㗎。係啊。其實我同你可以出去㗎啦。好，好，我哋聽埋個電話 number 出嚟，咁我哋可以回避一陣。好啊，1872881啦嚇，有咩感情問題可以打嚟講下嘅，或者咧聽我哋嘅Super Girls 分享下佢哋嘅感情嘅睇法啦。係啊。我覺得而家嘅呢個年代嘅少女咧，其實有翻咁上下 quality 嘅少女咧，其實幾揀擇下㗎。因為我所睇啦，其實好多都係即係叫做吊高嚟賣嘅，即係有少少資質嘅話，係咩？而家都冇㗎啦，你哋覺得有冇啊？我覺得冇，越大越冇咯。反而之前係成日覺得自己都唔差嘅，一定要揀一個好好，可能係要好有多嘅優點啊。但係到而家覺得根本唔啦，人哋都未必會揀我咯咁。即係你而家覺得係就手就得啦咁啊？阿 Aka， 你話之前嗰段時間係幾時啊？阿 Aka 一直咧好高傲嘅，自己覺得自己譬如係中學啊。中學嗰陣時讀女校啊，咁所以就會覺得好有個叫做讀女校又唔同啊，我都讀過男校，讀男女即係即係單性學校嗰啲啦。點解男校啊？即係女校。和尚子或者蕭姑庵啦，叫做嗰啲學校嘅人係唔知道個 market 要乜啫嘛。係啊，其實所以就調高嚟賣。係，所以唔知出邊要乜。OK。所以咪要求高咗咯，係咪咁咧？冇錯，同埋而家睇多咗，原來哇香港真係有好多中女啊、剩女咁都驚。咁快驚？你唔好同人爭啦你。係咁，你真係要多謝嗰個節目同埋嗰扎剩女咯。係啊，調教一下自己嘅思想啊，而家要啫。咁其他咧，其他人又覺得自己眼角高唔高咧？我自己以前都係讀女校，我係 Sharona，我以前都讀女校嘅，但係我反而唔會吊高嚟賣咯，但係我淨係會揀男校嘅男仔咯。點解啊？咁奇怪？因為會對翻㗎，即係你邊間學校會對翻邊間學校㗎。即係男女校嘅男仔，你覺得冇咁好嘅？冇咁好似冇咁純啊，係咪個感覺？佢哋有佢哋自己 market 就唔好搞女校嗰啲咯，即係你哋自己學校有嘅，咁不如留翻俾啲男校啦。因為佢名校，所以佢對翻啲男嘅名校咁樣咯。有人會咁樣，即係啲學生會對啊。如果你係呢一間學校，你係男校 A，你應該對翻女校 A 嘅。哇！即係咁樣會㗎。會㗎，亦都好多係咁樣咯。但係如果你係女校 B 同翻男校 A 嘅話，咁就突然間會覺得好新鮮咯。呢對 couple 即係係咁樣。我明啊，我明佢講乜嘢啊。咁女校 B 嗰個會唔會俾人用一個好羨慕嘅眼光咧？因為突然間佢男朋友係男校 A 喎。會即係會希望佢即係佢身邊嘅朋友會希望咧都會同識到佢男校 A 嗰啲一齊咁樣咯。即係以佢為目標啦，跟住。即係因為嗰陣時啲學生會成日會搞嗰啲聚會嗰啲啦，一定係揾翻女校噶嘛，如果男校就揾女校噶嘛，咁你係揾開就嗰幾間嘅。咁男校梗揾女校啦，男校揾男女校冇着數喎。餓死晒啲人，你都係繼續坐喺牆邊嘅啫。係，仲要係嗰啲男校嗰啲，可能真係唔知個 market 要乜嘅時候，真係好唔掂啊！我都知啊嘛，我都明呢樣嘢，我都讀男校呢次，嘆一口氣。其他人又點啊？我 Yanny 其實不嬲都唔可以話係吊高嚟賣嘅，因為我好認真㗎。我每一段關係我都係揀到一定係啱，一定係冇錯，我先至會講。但係你講緊你每一段關係係得一段關係。佢冇講錯，佢冇講錯，都係每一段。揀咗咁耐都冇啦。係啊，咁咪真係吊高嚟賣咯。揀咁耐先揀得一個，暗地裏吊高。吊幾高先？我嘅條件又唔係可能大家諗嘅。好有錢啊，又或者金融才俊啊，我哋都冇人咁諗過。咁你嘅條件係咩咧？係61啊，48寸胸肌就得啦。咁你就做到嘢，你仲要天生有錢嘅。我想要佢係同我有共同價值觀啦，同埋心地好咯。咁好容易啫。因為我係好麻鬼煩嗰啲人嚟嘅，我見到佢講其他人壞話，我就會諗。
咦佢個人唔係咁好喎，係啊跟住我會覺得佢可能自己都會咁講我喎，跟住我會諗好多問題，然後覺得佢唔好嘅，跟住我就會撇走佢咯。嗯佢 defensive 啊都比較其實。所以其實你係唔可以容許人哋喺你面前講人壞話喎。唔係，但係如果我對佢有意思嗰啲，我會首先個印象唔係咁好先咯。淨係一樣，佢頭先提咗一樣嘢出嚟啫喎，仲有好多其他都可以 lead 到佢覺得佢唔係咁好噶嘛，即係每一個細嘅缺點。係啊，所以我好麻煩咯，覺得自己好麻煩，所以揀咁耐都，唉，單身咯。仲好細啫，又唔使咁大氣，又唔使嗌得咁大聲，你咁細個。係咯。咁啊，阿 Jessica 咧 Jessica 其實同 Yanny 有少少似嘅，即係都會揀好耐先至會真正拍拖啦。因為我係都幾驚拍散拖嘅人嚟嘅，即係我會每一段 relationship 我都要認真咁樣咯。咁其實我又唔係揀啲乜嘢嘅，其實我會希望個男仔係教到我嘢，咁我先至會去甘心去跟住佢咯。係啊，呢個係即係想像之中係想要呢樣嘢嘅，最理想嘅希望係咁樣啦，但係實際上係未必真係會發生嘅喎。咁所以就會唔會成日唔會咁易揾到個對象。係咁萬一真係遇唔到啦，即係譬如你唔知㗎嘛，咁可能好快咁樣開始咗啦，跟住遇唔到啦，你哋會唔會作出遷就咧？會唔會自己調教下你嘅價值觀咧？問下 Heidi 啊。即係佢如果發現到佢有缺點，就諗緊要唔要改造佢啊？係，或者你會唔會遷就佢咯，或者妥協咯？其實我會㗎，即係好似對上嗰段感情咁啦，即係同佢喺埋一齊之後，都會發現佢有啲缺點，其實自己唔係咁中意，即係覺得咩缺點咧？係講嚟分享下都好。你而家就係公開地數緊佢，不過我哋係唔知道係邊個嘅，佢全部知嘅啫，冇人知嘅。我唔係咁中意佢打機嘅，好慘，覺得係可以過分打機嘅。其實我覺得可以打機嘅，但係唔好成日都打機。唔好沉迷打機啊，同沉迷賭博一樣嘅啫。其實因為我同佢一齊，但係佢可以成日都打機唔理我，我就會覺得咩事啊？咁我就唔使過嚟揾你啦咁樣。咁你會唔會妥協啊？開頭都會好唔中意，成日話喂，你唔好打機啦，你陪我啦，即係講好多次，講到我真係自己都好唔耐煩，我覺得自己好煩，我就唔想再理咯。你打啦咁樣，我都唔想再理。我記得有一次我打俾佢，然之後咩我喂你出街未啊？佢等咗成2個鐘，我男朋友仲未打完機。你喺隔離同佢睇佢打機，等佢打完呢鋪，咁我都好明白咯，所以係因為佢打嗰啲機咧，唔係一陣就完嘅，係網上遊戲。係打個幾2個鐘，我要喺度等佢。喂，你打完未？我就一直喺度呆等咯。咁你嗰下冇發脾氣，你都算好嘢喎，你都算就得噶喎，其實，因為你朋友等緊噶嘛，其實真係。都係㗎。都就得男仔喎，因為佢朋友仲就得佢啊！你咁講真係。係喎。喺出邊外等嗰個 friend 真係唔得你死嘅真係。如果係我係嗰個朋友，我就鏟上佢屋企一齊打，辛苦晒我啲朋友。喂，講打機呢樣嘢咧，我都覺得男仔打機係唔吸引嘅，係會負面嘅。扣分㗎。你可以喺屋企打機，我打機，我會喺屋企打㗎。但係我係最憎男仔喺個地鐵裏面揸住部遊戲機嘅。嗰個形象係好差㗎。咁女仔咧？係咯，如果女仔啊，女仔好有趣啊！唔係女仔睇下佢靚唔靚啊？咁 Sharona 咧 ？Sharona 係㗎。我成日打機。佢中意打街頭霸王㗎。佢好 man 㗎。唔係啊，但係我唔會中意個男仔，我唔中意個男仔打機咧，係喺屋企對住部電腦咧。好似好沉迷啊，有機械咁樣，咁樣佢真係戳個頭，但係佢唔理我㗎，即係佢叫我你食住嘢先啦，啲嘢凍晒都仲喺度。喺度喐個頭咁樣，你係咪因為咁樣而學打機先？定係你本身真係中意打機？我本身都中意打機嘅，我直情試過有一次，你咁中意打機，不如我帶埋我自己部 laptop 去，我喺佢隔離，我自己喺度打，我打我嗰啲，佢打佢嗰啲，但係佢嗰啲機係半個鐘頭一鋪嘅，佢仲要同朋友去玩啊，即係online啊，咁所以其實係好痛苦，你冇得同佢講話，你冇得發佢脾氣，因為佢話，我女朋友話我打機，係啊，有㗎你跟住話你聽，跟住啲朋友就話使唔使啊？我女朋友都俾啦。係啊係啊。你可以有一招嘅，就係你訓練到自己打得勁過佢咯。
咁佢就會覺得好冇趣。唔好意思喺你面前講啦，係喎，佢直情生日禮物送咗佢自己打嗰個機俾我，跟住2日打爆佢。佢嘅生日唔係等陣，係你嘅生日禮物。係我嘅生日禮物。嚇！你生日佢送隻遊戲機俾你啊？係啊，即係要我學咯。咩態度？可能呢個係逼你去玩佢嘅遊戲。我去玩去學不如BB 你同我一齊玩啦，咁我哋咪仲好啦，咁咪有得溝通咯咁樣。但係問題佢打呢機唔啱我口味，我好想學。要你將你嗰啲送俾佢咯咁。佢話佢上年暑假玩咗啦，即係唔啱佢玩啊嗰啲咯。係，咁之後都有冇分到手啊？因為係分咗手嘅，其實打機其中一樣令我覺得佢有啲唔尊重我咯。係啊，因為有個女朋友喺度，即係就算係你話陪佢食咗飯，但係唔代表你食完飯你即刻去打機，臨瞓之前又打完啦，話哦瞓覺啦咁樣。跟住瞓覺前都要再打咯。係啊，跟住我話，但係我要翻屋企，你係咪要送我？得㗎啦，只落樓啦。我幫你 call 的士啦。係啊，睇佢夠唔夠愛你，即係我愛打機定愛你咯？我覺得呢樣嘢係咪？如果我就係以前 post 過一張嘢，如果個男仔肯為你唔打機，停咗部機，你嫁得俾佢。哇！真係㗎，真係啊！但係冇理由㗎。咁我應該娶咗好多個女朋友冇人喺你隔離，邊個理你打唔打機啫？冇人知我打緊機嗰陣時都，所以下次係咪應該即係約個女仔嚟屋企，跟住打機，跟住然後佢講一句好啦唔得，做出好波法嚟嘅喎，做場戲先。但係啦嗱頭先阿 Aka 都話年紀開始慢慢成長嘅時候啦，咁就有啲嘢唔可以要求咁高啦，有啲嘢都要叫妥協一下，將就一下。咁你哋又會唔會有好多嘢係妥協嘅咧？我哋聽首歌先，轉頭翻嚟咧，我哋聽下，你哋會唔會有啲嘢妥協咗嘅喺呢方面？頭先就講到妥協呢樣嘢啊，咁Supergirl 邊個咧認為自己係對呢個關係咧作出一啲多嘅妥協咧，可以分享下？正大大家都冇妥協過。有啊，其實咧我覺得咧唔係話某一件事去妥協啦，我覺得係佢喺你嘅生命入邊咧，好似啲蟲咁樣慢慢侵蝕你咯，即係慢慢令到你去投降一啲嘢咯。其實可能初初佢講一啲嘢，你係覺得哇完全冇道理，咁麻煩㗎咁樣，即係例如我個男朋友，佢可能會講話Jessica 你而家呢個男朋友係現在有嘅，現在識嘅，以前嘅，唔好意思講。以前嘅男朋友佢會成日即係煩住我啊，話哇你咁夜仲唔翻屋企，咁夜仲出街，但係其實嗰陣時已經
只不過係10點半，我就覺得哇，我咁大個人啦，都仲要10點半俾你叫住翻屋企，然之後我就覺得好煩啦。但係從此之後，你會自己個心有少少驚，開始係啊，然之後就會覺得係佢要走10點咯喎，好似都幾晏咁咯喎，然之後就會慢慢越嚟越早翻屋企咯，就變咗一個習慣咯。所以我覺得係喺呢啲嘢慢慢佢係侵蝕你嘅咯。即係其實你都真係妥協嘅喎嗰下，你唔會話死頂嘅喎。其實唔會㗎，嗰一下係死頂㗎，嗰一下直情係同佢即係嗌交咁樣話，我會話咧唔係傻㗎，而家10點半啫喎，我話我媽咪都唔會打電話嚟同我講話要翻屋企啦咁樣。係啊，但係之後會因為唔想為呢啲嘢再嗌交啊，或者再發脾氣，咁所以就會慢慢自己有個心就去做咗。咁其實都犧牲緊你出去同朋友交流啊嘅時間。係一種妥協嚟咯，好明顯嘅妥協啦。係咯，阿 Yanny 咧？我覺得可能我好自我，我諗緊係佢妥協咯，我從來冇妥協過。係咪？我覺得可能我唔係咁成熟啩。你後生啫，你好彩啫，揾到啲就得你㗎嘛。可能係啩，但係如果係咁，我諗我真係未遇到一個呢一個人咯。係，如果你哋咁講，即係食得住佢嘅人，可以令到你妥協嘅人。係啊。你認為幾多歲開始要真係咩都放低晒，唔好理啦？其實我唔知幾多歲啊，但係我覺得你成長咗，你先至會肯退一步，你先會識得呢一個呢樣嘢咯，呢個藝術咯，係啊，妥協嘅藝術咯，係啊。越細個嘅女仔就會越任性，好似我一開頭拍拖係即係癲嘅，即係我話點就點咯。我咧試過好過分㗎，即係佢做錯嘢。我要佢喺當眾咁多人面前大嗌對唔住，咁都幾好笑啊！勁啊！同埋喺邊度先？地鐵咯，即係成卡車嘅人都聽到嘅。喺出邊，月台，即係我覺得你唔啱，你就要承受㗎啦，即係好任性咯。但係越大個你就會越覺得其實好多嘢係唔應該，反而你好想就翻佢咯。做錯咩咧？咁究竟？我唔記得咗，但係我覺得其實好小事咯，遲到5分鐘咁樣，你當眾嗌對唔住。啱啦，之前咧嗰啲男朋友啱啱拍拖咧，遲到1分鐘我都會覺得你係咪要個女仔等啊？即係你係咪應該要早過我到咧？即係會鬧好耐。但係而家譬如人哋遲到，我話唔緊要啦，我行住先。即係可能大個咗會為人哋諗咗。哇，講到遲到呢樣，我都覺得係算係妥協嘅一種咯。其實都係男仔啦。好多時候唔知點解我拍拖佢啲男仔都係我要等咯。吓？係啊，即係不嬲都係你妥協開嘅，你都係俾人食住嗰個嚟嘅。我唔知點解呢一樣嘢係我俾人食住嘅。上次佢嗰個要等佢1個鐘，佢仲等緊喎，但係。係啊，我試過。你會發脾氣咧？等到之後。喊啦！我試過有一次啦。打俾我喊。對上嗰次喎，對上嗰段感情，咁就做完嘢啦。咁我因為佢哋個個。都有人接我，咁我都好想佢接我啦。咁我打俾佢話：喂，你接我未啊？咁樣我好想去接我，你而家喺邊啊？因為我打電話揾咗佢成半個鐘定唔知1個鐘都揾唔到佢。咁到佢打翻嚟。最尾等咗幾耐先？最尾佢話出嚟嘅，但係我哋喺 message WhatsApp 嗰度開始嘈，之後佢就唔出現啦。係啊，好啊，嗱佢因為咩事佢冇出現咧？轉頭翻嚟同我哋講下好冇？痴男怨女，兩性相對。莊思敏、杜光庭，特別嘉賓 Super Girls 和你上演大龍鳳。其實Super Girls 你哋5位都好年輕啊！我想聽埋 Heidi 嘅故事先好啊！係啊，講完咗咩？未講完嘅。整個開場白。係啊，好心急一嚟就 OK 好啦，阿 Heidi 講埋落去，要等1個鐘啊嘛。咁其實我覺得我都有唔啱嘅，因為咪揾咗佢好耐嘅，打電話俾佢打咗勁耐，咁佢一聽個電話，我嗰陣就好惡，即係好嬲啊！喂，搞錯啊！咁耐都唔聽電話，你做邊啊？你嗰啲係即係粗口嚟嘅，粗口。冇粗口啊！冇粗口嘅，但係就即係語氣重啲啦。咁啱佢就同緊嗰啲男仔 friend 一齊打麻雀喎，佢就話，喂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啲打牌不能夠亂咁起身㗎。佢話我啲朋友聽到晒你好大聲，之後佢就開始發脾氣。冇面啊！呢下覺得冇面啊，所以就真係嘅。
你真係好尷尬。但係我都係忍唔住喎，如果佢好耐唔聽電話嘅話。係啊，因為我揾唔到一個人真係會好急㗎嘛，同埋我企喺旺角做完嘢好攰，隻腳好痛，即係企咗等咗佢7個字佢先打翻嚟，咁佢出嚟又要時間喎，咁最終我係擾攘呢件事係2-3個鐘咯，我覺得。咁你仲等嘅？係咯，走咗啦，我自己。咁你走咗啦，真係好唔開心。你班車2-3個鐘後，你出我5分鐘揾佢唔到就走咗啦。我覺得咧點啱點樣唔啱都好，即係我唔啱都好，你都要唔好掉得我自己一個喺個街度。係啊，即係你揾咗我先，即係男仔應該要有佢個 gentleman 㗎嘛，顧全大局咯要。係啊，即係你出咗嚟揾咗我先，你再同我講翻，我咁樣唔啱咁樣，即係同我解釋翻咯。我睇 Heidi 個樣應該都係似係俾男仔蝦嗰啲嚟嘅，係啊，都幾柔弱個樣。係啊，外國啦唔知啊，可能係啦。可以嗌你笑嚟㗎。蝦女仔俾男仔蝦。哦，咁樣嘅。但係係咪真係咧 ？Heidi 係咪咁多個裏面最柔弱嘅一個咧？都唔係嘅。你估啊？即係睇樣咧，樣呃到人㗎嘛。都唔係嘅。有時真係唔係嘅。都有巴渣嘅一面嘅。咁邊個係咧？我覺得個個都會有呢一面嘅。我諗你係好着重愛情呢方面啊，所以你好願意付出好多好多咯。但係講到真係嘅妥協咧，就可能係去到一個位，個女仔知道個男仔唔打嚟，佢自己話算啦，你唔好嚟，我自己翻屋企啦，咁都覺得冇問題嘅。咁嗰下真係妥協咗啦，去到嗰陣時。唔係㗎，有問題㗎，但係冇理由企喺街度等你啫。係啊，即係可能為件事而覺得唔好你接我接你嘅麻煩啦，我自己搭的士翻屋企啦。咁嗰下就會真係叫妥協咗咯。係，因為兩個人始終有兩個唔同性格嘅。我發現啦，我身邊有啲女仔 friend 咧，佢哋妥協嗰底線 set 得好低嘅。因為佢慣性可能以往嘅男朋友都係好 gentleman 啦，會做得好足啊，接放工啊。之後嗰個咧唔接咧，佢已經覺得好大問題啦。佢已經覺得自己好委屈啦，要妥協啦。但係你哋有冇試過咧？譬如之前同之後嗰個男朋友個 contrast 好大。我有啊。我之前嗰個我就覺得佢太犀利，反而係就反而令到我而家覺得而家呢個咁錫我係應該嘅，我應得嘅。因為之前嗰個係就算連鬧交，佢覺得我有錯，佢都要我嗌翻，即係我已經係喊晒，佢都要你氹，都要你道歉。其實基本上好多時候鬧交都係我氹嘅。咁但係而家因為而家呢個好就我而家呢個男朋友，咁所以有少少嘢我就。你就要鬧佢發脾氣啦，但係我嘅發脾氣唔係大脾氣，我係想佢氹翻我咯，即係想錫翻我。佢好煩噶，佢要人哋陪佢咧，你講個襟字，襟係啊，好煩噶，對住男朋友好煩嘅。唔係啊，對住男朋友係因為我男朋友唔係香港人嚟嘅，跟住用英文溝通，咁跟住有一日佢個朋友約我行街，咁我覺得有啲唔好意思喎。嗱，嗰個男仔個朋友約你，係啊，女仔嚟嘅，都係女仔嚟嘅，係女仔冇唔好意思。跟住我都會唔好意思嘅。其實因為你哋唔係好熟啊嘛。係啊，話你陪我好啲喎，跟住佢話唔好啦，你哋 girls shopping， 跟住我話唔得啊，你一定要嚟。跟住我係嗰啲好硬頸人，我要你嚟你就要嚟。跟住咧我就用好恐怖嘅方式，就係你要 come here with me go shopping with me， 跟住我就 come， 我 come 咗10分鐘。仲要個重點係凌晨6點鐘喎，嗰陣時。唔係，我係6點半，我 come 到行咩街啊？你6點鐘？唔係凌晨啦，佢約咗我第二日嘅，因為仲未瞓。跟住咧，凌晨6點鐘行咩街？係啊，跟住之後佢本身都係唔肯妥協嘅，因為到最後都冇嘅，跟住就變咗我嬲佢咯。我有搞錯啊！你咁唔係個問題係個男朋友咧，佢之前有講過啦。個男朋友咧係嗌咗佢好嬲，話我求下你唔好再講襟啦，我好眼瞓啊！求下你唔好再講。跟住因為其實我做每一樣嘢，佢都會覺得反而覺得好 cute， 因為佢好中。如果一個人好中意你去做咩，你都覺得好 cute。佢本身話you're very cute at first, but now you're very annoying. Please stop。跟住我就襟，跟住我話你而家試下一次，我哋剩下10分鐘咧，你就可以。係啊，反而而家就會霸道啲咯。但係你有冇嘗試改變過佢啊？有啊，有。得唔得？改造佢成為你心目中嘅人。改造佢，因為佢以前好中意出去玩，好中意食煙飲酒嘅。
佢為咗我就唔再食煙唔飲酒，我亦都知道佢私底下冇咁樣做。咁犀利，點解咧？點解可以咁樣做嘅？好中意佢啊！其實我覺得同埋佢男朋友可能成熟啲啊，即係佢大啲，所以就會識得諗咯。同埋因為佢覺得佢即係佢同我講就覺得，如果你揾到一個人係 the one 係 in your life 嘅話，佢真係會肯去為呢個人去改變。咁所以佢覺得。如果要同你一齊係開心嘅，我為你改變都冇所謂。其實呢個算唔算係妥協咧？妥協好似係好唔想嘅妥協。呢個又遷就咯，其實又唔係都未去到話妥協，即係因為妥協其實你阿媽低都係好唔想㗎嘛，你係會鬼少繼續做翻嗰樣嘢㗎嘛。咁即係雙重標準啫喎，即係之前嗰個你就好就，而家呢一個你就唔就咁樣。好彩佢唔識聽廣東話啫，所以你咁。所以我咪覺得係因果咯，即係我之前嗰啲有報晒啦，我之前欠落嘅我已經報晒還晒啦，而家我又受翻啲恩咁樣。係啊，其實好多都係咁樣噶，我覺得。譬如我之前，因為我之前好多段感情都係我去就個男仔，甚至係我去負責即係我係俾人即係分手同我講分手嘅，即係俾人飛啦咁樣講。但係啱啱嗰個對上一個男朋友呢，係因為我覺得。佢玩得太犀利，冇乜安全感，同埋佢從來都未試過俾女仔話分手嘅。係，佢係嗰啲係慣咗，係啊，佢就即係佢嘗試咗第一次俾人去提出分手嘅感覺，我覺得係俾一個教訓佢咯。佢真係多謝你啊！我覺得佢過年送翻個果籃俾你，教識佢唔少嘢。係啊，但係咧嗱，我又覺得好驚、好恐怖嘅有時，因為有時識啲女仔咧，佢會去嘗試改造你，但係你識佢嘅時候，你係一種咁嘅人嚟噶嘛，咁但係佢係想將你不斷咁樣磨到變成佢心目中嗰樣嘢。我個感覺咧就好似咧有棵樹喺度咧，佢想將你整得好靚咧，拿條把大剪刀咧係咁去剪晒呢啲枝出嚟。嗱，呢個就男仔同女仔嘅諗法啦，即係男仔就會覺得女仔提出所有嘢咧都係你想改造我，你想改變我，但係其實我又會覺得咧兩個人喺埋一齊。因為你兩個人本身係真係完全唔同噶嘛，即係獨立個體嚟噶嘛，你要一齊相處係一定要磨合嘅，係啊，即係咁你一定要修飾一啲嘅枝節啦，即係你可能一啲唔好嘅習慣，去令到兩個人相處到噶嘛，係咪先？好正常喎。咁當然你就係揸住剪刀嗰啲咯，所以唔係啊，咁調翻轉對方都會，係咯，你自己都會㗎，係咪先？可能你要肯自己去為嗰個人改咯，我覺得最主要，因為你逼佢，佢冇可能會，即係你要逼我做啲我唔中意做嘢，咁我真係唔係做翻自己。咁咪到時候自己受翻個苦咯。我覺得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個人，你自己真係會真心為咗佢改變。係啊，會㗎。但係通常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嗰人，嗰個結果都唔係咁好嘅，因為通常有一句嘢就係男人咧就要揾個愛嘅女人去結婚啦，女人就要揾個愛自己嘅男人去結婚㗎嘛。即係嗰個標準係咁樣咯。如果你係好愛嗰個男仔，咁你又想為佢改，但係最尾其實你會辛苦咯。係啱我哋呢句説話。因為男仔冇咁容易珍惜啊嘛。我覺得 Jessica 有樣嘢講得好啱㗎，佢會唔會揀個欣賞，即係自己會欣賞嘅男人？有陣時唔係幾愛佢，係覺得佢講嘅嘢係啱咯，連自己都說服咗自己，你就會咁樣去做呢件事咯。咁你哋改得最多嘅係咩咧？為咗另一半，最大嘅妥協係咩？冇改咯，又唔好講話妥協嘅，即係你覺得自己變咗咯。脾氣咯，我諗。係嘛？脾氣。雖然我話成日發脾氣，但係其實我覺得你啲脾氣都係太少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我以前發得犀利啲嘢，喐啲就嬲嘅，因為其實我恃住佢錫我太錫我。咁但係而家就覺得自己真係好過分，所以會減咯，真係。而家拍咗幾耐呢個？就嚟1年啦。哦，OK，咁你都醒覺得好快啊！1年咧，咁你算醒覺得快噶咯喎。係啊，過咗幾個月你已經發覺自己好唔掂啦，原來。係啊，係我哋日日都提住佢啊，我哋日日都話有咩你哋咁太過分啦，實在。你要珍惜啊，咁樣咯。因為佢個男朋友實在太好啦。邊方面先？喂，你好講到我好唔好咁？又靚仔啦，又真係好靚仔，好靚仔。啲導演一見到佢唔使 casting就想揾佢做嘢啦。真係好有才華啦，係啦，對佢又好啦，即係送到翻工，然之後咧又接佢啦，即係愛佢屋企人啦，錫佢媽媽啦。係啦，我哋每一節表演佢都帶埋佢媽咪一齊嚟睇啊。係帶埋 Sharona 媽咪一齊。Sharona 媽咪會帶埋佢一齊食嘢嗰啲陪佢媽咪嘅。仲好錫我哋添，你話係咪真係好好先？有冇咁好啊？我啲相嚟睇下。好彩佢唔識聽中文，恨死佢啊！你哋開心死啊！即刻走跟住，講到我咁好，我做咩受你氣啊？
唯一缺點就係唔中意行街啫嘛。可能係。唔中意陪你行街。唔係，唯一嘅缺點係佢發起嬲上嚟唔係人咁品咯。但係有冇試？但係佢嘅發嬲係通常都係飲咗酒之後嘅。呢樣嘢就唔好咯，我覺得。哦，所以就唔俾佢飲酒啦。即係其實為咗身體都唔係咁好，但係佢因為通常一飲咗酒個人咧就冇咁理性噶啦嘛，跟住有啲嘢就會火遮眼咁樣，我就會唔中意咯，就會驚咯。因為佢對我溫柔開，突然間你咁惡，我會好驚咯。咪就係嗰下咯，嗰下嘅誤差先至會令到你覺得驚啊嘛。佢仲要第二日唔知自己做咗啲乜嘢，我都話唔知啦。佢講知咪要道歉，係啊，係咯。但係會唔會有啲化學作用之後，你會突然之間又覺得佢又幾咩？有㗎，你哋都見到我有陣時會好嗲佢㗎。但係通常我就唔係咁中意喺你哋面前做，因為我成日見到過，我成日見到過歐巴咁樣，但係唔係即係唔係呢啲係好表面嘅嗲嚟嘅。深層啲嘅，深入啲就梗係唔俾你做。咁但係其他人咧，其他人嘅男朋友會唔會陪你開工啊？即係會唔會？唔會啊，絕對係啊，好少。即係嗰個都係其實都係酷爆嘅。係啊，你有冇要求過佢先？冇啊。係啊，咁你都獨立嘅，冇得逼㗎。係啊，同埋其實我覺得佢改變我都幾多㗎，即係如果話妥協啊嗰啲嘢，即係可能我本身喺朋友面前啦，我會好中意講嘢，好中意搞笑。咁佢可能會覺得一個女仔其實係應該斯斯文文咁樣坐喺度，唔應該咁嘅。咁我就會真係知道佢唔中意呢一樣嘢，所以我就盡量少啲講嘢咯，同埋唔出聲咯。咦？但係你唔係做翻自己喎。係啊，咁其實我會辛苦㗎，但係即係久而久之，我真係會覺得呢樣嘢我係唔舒服嘅，我係唔係做緊我自己，但係只不過係限於喺佢啲朋友面前啫。但係如果我同翻我啲朋友一齊，有佢喺度嘅話，我都會做翻自己嘅。咁佢係 OK 嘅。係啊，佢就 OK 嘅。咁佢有冇唔好意思啊？佢有冇見過你譬如跳舞啊、出 show 啊、唱歌啊嗰啲，佢有咩反應？我唔會請佢。一次都冇睇過嘅。冇。點解咧？特登收埋俾佢睇。冇啊，唔中意分享呢啲嘢。咁你咪驚佢就話你翻去就，我覺得咧頭先你跳得唔係咁好。唔係啊，係啊，佢都係一個屬於幾中意批評人嘅人嚟㗎。係啊，所以佢會即係中意睇人哋，佢唔係純粹去欣賞嗰個 show 啦，佢係純粹係想睇你喺邊度有出錯。咁所以我就會成日我都唔會講。咁好大壓力㗎。咁樣唔得。係啊。咁你哋下個月會出碟啊嘛？咁會唔會俾隻佢真係聽下先咁樣？會，其實呢啲我又忍唔住嘅，因為有時你錄完一首歌你好開心啦，你覺得有啲新嘢，我就會忍唔住，就算知道佢唔係好 care，但係都會逼佢聽話，喂，聽下真係好好聽㗎咁。然之後佢就會一副冇聽過任何嘢嘅樣，然之後就好啦，咁就算啦。咁我哋又一齊聽下啦，愛情潛水。大陸豐熱線全線開放，即刻打嚟18728881。
問過一個女仔朋友，問佢覺得男朋友咩時候嘅樣係最衰嘅？佢話當佢講完一樣過去嘅事，而個男朋友完全忘記咗，一臉茫然嗰陣時，個樣係最乞人憎嘅。根據腦科學家達金同埋麥克基尼斯嘅研究，女性係比較容易記住過去嘅嘢，而男性善忘嘅原因呢，係因為佢哋基因裏面暗藏住不斷創造新生命嘅願望。嗱，你聽到啦，唔關我哋男仔事噶。情憑誰來定錯對？大龍鳳。咁喺呢個拍拖嘅過程之中咧，難免會有啲傷痛嘅。一定有嘅。每次失戀我都好傷，大佬。真係。你分享下，冇人信嘅，你講呢啲嘢。通常都係覺得對方係已經係殘廢咗嗰個嚟啊嘛。點解？我咁覺得啦。係咯。哎呀，嗱，呢個就係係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大家對我嘅誤會啦。係啊，通常個樣 strong 嘅人其實都唔係咁 strong。係啊，同埋我相信係冇人信咯，即係如果我講笑咯。咩啊？即係我同啲 friend 講我好唔開心，啲 friend 係唔會信嘅咯。係啊。係咪因為你個樣真係太詼諧咧？咁算啦，唔好講我講你哋。因為你平時咧，可能同佢哋傾偈嘅時候，即係你唔會講到自己唔開心，因為啲嘢。係因為我唔會，我平時唔會將個過程分享嘅。我知道突然間可能真係出事嗰刻就會講個結局。係啦，一講個結局嘅時候，大家就嚇咁嘅咩？唔信咯咁樣。應該係，除非你真係傷得好緊要，如果唔係，你應該唔會分享嗰啲位。得，好，唔好講我哋啦。Super 嘅最傷痛嘅經歷啊，係逐一講下啦。Yanny 先啦，未必逐一講得晒不過。我最傷啊！佢一次啫嘛。其實咧，我係提出分手嘅同我男朋友，但係我都好傷，我相處1年，因為我超級內疚。嚇？點解咁內疚？因為我覺得佢太好啦，係冇嘢可以挑剔，但係因為我唔中意佢，我單方面令到3年嘅感情咁就完咗咯。而我係非常內疚。咁你因咩嚟同佢提出分手咧？因為唔中意佢咯。你直接同佢講嘅。咁唔係好，咁冇嘢喎，咁 OK。但係3年嘅感情同埋佢對我好好。呢樣嘢令我覺得好難受。起碼你冇講大話同埋作一個藉口出嚟啊嘛！如果你真係同佢講話對唔住啊，感情真係淡咗，咁樣其實係最直接嘅方法嚟噶嘛。感情控制唔到嘅其實。係咯。呢啲嘢。如果你呃住佢仲衰啦。係啊。咁我覺得係咯，好啦，佢傷唔傷？唔好太內疚。佢哋真係好似想喊，佢好似俾你點醒咗。咁佢係咪到而家仲傷嘅？你傷咗1年啦。唔係啊，我見到佢揾到一個女朋友，我好開心啊！我覺得自己好似個毒就解開咗咁咯。個毒就解開咗添。因為我覺得咧，我覺得我對佢唔住啊，然後佢就好唔開心，係啊，就係咁樣咯。終於得到真正嘅幸福咯，好戥佢開心啊！好啊，跟住阿卡，即係阿卡先啦，sorry，阿卡。好啊。我嗰個 hurt 係因為佢傷害埋我身邊嘅人，係我第2個男朋友啦。咁佢好無稽嘅，扮撞車，咁然之後咧就話自己骨折咁樣啦，然之後要我去探佢。咁我真係探咗佢，點知原來佢係冇事嘅。係。咁有一日我唔知佢喺屋企樓下等我，但係已經分咗手㗎啦。係。佢因為我屋企樓下係嗰啲閂晒門嗰啲嘢嚟嘅。即係嗰啲鐵閘嗰啲嘢嚟嘅，佢咧好大力咁樣拱我埋個鐵閘嗰度啦。然之後咧我就好醒，打電話係我個 friend 喺隔離打邊爐喎。跟住咧我就叫佢，但係咁啱我個 friend 係 TB 嚟嘅，咁佢就過嚟營救我啦。咁咧，但係佢就走去打我個 TB 朋友啦。佢就覺得你同佢有嘢啦。咁唔得喎。係啦，咁佢就係咁打佢個頭。但係佢好奇怪，最真係打我頭。突然間又好笑咗呢啲。佢係咁樣，佢報警喎，個 TV 報警。梗係報警啦。哇！報緊警佢都打咗我，打緊我，但係你唔幫佢。點解我哋會笑緊㗎？呢件事唔應該。我係劈咗你最傷心。係咯。我覺得好慘啊個 TV。咁你做咩唔幫佢？你唔拉開佢？我有啊，但係因為佢即係好大聲咁樣嗌，因為夜晚嚟㗎啦，我好驚啦。個 TV 報緊警喎，佢都話佢打緊我，仲打緊我，你快啲嚟啦啲警察！
佢打完啦，啲警察真係嚟啦，佢先至跑走。我覺得好對唔住我啲 friend。咁你有冇舉報佢啊？你有冇同啲警察講佢喺邊住喺邊？你知㗎？冇啊，冇啊，因為唔想搞大件事。哎呀，咁受唔到應得嘅懲罰咯。咁但係之後就分手啦，呢個應該一定。之後就分咗手。係咯，咁樣冇得原諒啦，直頭。係啊，好 hurt 咯，我唔想即係身邊嘅人受到傷害咯。係，你爭取時間。傷成點啊？傷成點係咯？流咗鼻血咯，真係。佢就打個鼻。因為個 TV 好矮，佢笑話。唔可以越嚟越好笑得唔得？係咁摸佢頭，想咪到佢個鼻。咁 Jessica 啦，其實我之前拍拖啦，咁嗰個男朋友咧就喺美國嘅中部讀書啦，咁我就喺西部嘅。咁我因為佢，我就即係轉咗校過去中部啦。咁我嗰度冇朋友啦，乜都冇，淨係為咗佢去嗰度讀書。點知佢咧就同我分手喎。咁然之後我就覺得我自己好可憐啦。然之後佢係完全係唔肯復合嗰啲嚟嘅喎。點嗌都冇。係啊，點嗌都冇用。然之後咧仲要轉校咯喎。唔係啊，我嗰陣時好傷心，因為咧我嗰陣時喺嗰度咧嘅人生咧，好似真係得佢一個咁樣嘅啫。咁你有冇走之後？最後我真係因為有少少抑鬱，所以就走咗。因為我真係太唔開心，同埋每一日咧太多功課啊、考試啊，我真係自己控制唔到，會成日喊啊。同埋佢會咧有時即係過嚟探下我嘅喎，即係又會話擔心我咁樣，但係就會過嚟探下我，或者帶我出去買杯雪糕食啊，但係又要停一個地方去見下其他女仔嘅喎，然之後仲會同我即係會同我研究話邊個女仔好 sexy 啊，個 pat pat 好大啊咁樣，即係好，然之後因為佢鬼仔嚟嘅，咁佢就會好中意講呢一啲嘢，但係佢哋就會覺得好正常呢一啲嘢。當咗你係 buddy 啦已經。咁唔得啊！咁尤其是係其實最愚蠢嘅一個方法咧，就係將自己擺咗一個咧冇其他人幫到手嘅位置。係啊，呢個係拍拖裏面最唔應該發生嘅一件事。呢個真係一冇咗，真係好似世界末日一樣。可以當係即係經一事長一智咯，不過之後應該唔會啦，係咪？唔會啊！聰明咗啦，我知道你哋咧就10月尾出碟啦。咁今次咧就係一隻 EP 嚟嘅。係啊。第一隻。係。好。係緊唔緊張啊？緊張，期待。好，我哋都好期待嘅。係啊係，咁多謝今晚多謝Super Girl。